啱聽到呢首歌有來自蘇打綠嘅時光之幕出現喺最多好歌嘅 One FM。早晨啊，你好，我係阿 Win 啊。今日嘅呢個 One Info 咧，亦都請嚟嘅有 President of Mind Centre 嘅 Dr. Wong， 你好。你好 Win。係啦，咁正話我哋就有講到呢一個 Mind Centre 嘅 program 啦，咁係正話即係我哋有傾到講，哇，你可以一邊做就一邊學習咁樣嘅嘢。咁其實呢個 program 咧，佢係需要幾耐嘅時間嚟 complete 嘅咧？佢呢個係跟翻政府嘅 diploma program， 就叫做2年至2年半嘅時間嘅。OK， 係啦，咁樣呢個 program 叫 work-based learning 啦，意思即係講佢比一般上嘅 program 佢有10倍多嘅呢個實習嘅機會啊。哦，係啦 ，OK， 咁我哋實習嘅 partners 咧係好重要嘅，對每一個 university 係啊或者一個 program 嚟講，咁呢個我哋實習嘅partners 咧都係譬如Pullman Hotel 啦，響Kuching 啊，係啊Shangri-La 啊，哇E&O 響 Penang 咧 ，OK， Grand Margarita 響Kuching啊，同埋 UCSI 自己本身都有一個大學噶，係啦，UCSI 本身嘅 hotels 亦都有噶。OK， 哇，咁即係講啲學生咧一讀完2年嘅 program 出嚟咧，佢係已經consider係有2年嘅經驗，工作經驗噶咯喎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呢個 program work-based learning 嘅最優秀嘅一個條件嚟噶。即係講一般上嚟講，人咧就用2年時間嚟畢業。咁畢業之後咧都揾唔到工作，點解咧？係啊，嗰啲個個都話我最少有diploma， 再加上2年嘅經驗。係咯。咁佢畢業等於失業啊，佢啱啦。咁變咗我哋就向呢2年嘅經驗嘅需求咧，就 embed， 即係講放響我哋呢個 program 入邊啦。咁你用2年嘅時間，就等於有4年一個嘅工作經驗，幾好喎！2年咁加2年啱啦。OK， 嗱咁正話就有講到揀 program 啦。咁其實要揀大學啊，或者即係可唔可以同我哋 share 一下，即係可能啲啱考完 SPM 嘅學生咧，佢哋要其實有啲咩 guidelines 咁樣對佢哋嚟講比較好啲咧？好容易嚟講一句就係每一次揾一個 program 咧，最需要嘅睇嘅咧就係睇3樣嘢。一就係個 program 本身，咁我哋已經講咗個 work-based learning program 啦，即係個 program 對你嘅訓練嘅 criteria 有幾好啦。OK。第二咧就係個 facilities， 你一定要參加，即係去認識嗰間學校，佢哋俾你嘅設備去到邊一度，呢個係第二嘅。不過最重要一個咧就係個 lecturers 啦。係啦，你一定要問關於嘅 lecturers， 好似我打個比喻啦 ，UCSI University 而家暫時咧就叫做要呢個 concept 叫做 Praxis University， 即係講佢每一個教授或者係佢哋嘅教學講師，都係有呢個工作嘅經驗同埋工作嘅性質喺佢哋嘅日常嘅工作裏邊嘅。哦，意思即係講去佢唔係淨係講師嘅啫，佢本身都有喺一啲旅遊行業裏邊工作緊嘅。係啦，即係好似舊擺嚟講，你聽書嘅時候咁樣嘅老師講，但係咧佢就冇經驗嘅，係或者係有經驗，不過係10年前嘅經驗。咁呢個 Praxis Centre 嘅 concept 咧就係講佢唔淨止有經驗，係目前嘅經驗，即係好 industry relevant 嘅個 skill 嚟，係啦，即係好 update 嘅嘢嚟嘅。可能而家講緊啲乜嘢，佢都知道，佢可以直接 share 俾你咁樣。啱啦。OK， 哇，真係非常好喎！講到我都想去報名添啊！即係可能如果我冇 DJ 做嘅話，我揾你可以教我啊嘛。冇咁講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時間聽翻首歌先啦。稍後時間我哋翻嚟咧，就了解下究竟呢啲更多嘅 information， 我哋可以去到邊度揾得到啦吓。OK， 呢個時間聽翻首歌，我哋有 Alva 蕭亞迅嘅《成長》，繼續守住最多好歌嘅 One FM。